我想了解下咧，頭先你話呢邊就係田黃，呢邊就係羅漢啦。咁我見到咧有啲特別嘅地方，就係呢一嚿，佢亦都係羅漢嘅其中一種嚟。係啊，呢個彌即係叫做彌勒佛大啦，款嚟㗎。係啦。哦，咁啊，其實呢幾件咧係近代嘅作品咧，我係拎出嚟咧。頭先即係講到話田黃有皮啊嘛，嗯，皮即係好多或者對田黃唔係好認識嘅咧，就即係我攞呢幾件出嚟就俾大家知道咩叫皮啦。其實一件田黃咧，佢挖出嚟咧就即係就係可能就係一件咁嘅原石未加工嘅。呢件叫烏鴉皮，烏鴉黑色嘅烏鴉皮。咁佢喺田挖出嚟嘅就係包住喺入邊。包住喺入邊，你唔知裏邊嘅肉係點樣嘅啦。咁啊，佢挖咗出嚟就裏邊就係呈黃色嘅咯。嗯，咁啊呢件都係烏鴉皮啦。呢件細細地咁啊，即係當一個 sample 咁樣佢就利用呢皮咧就刻咗啲薄葉啦。佢裏邊就係咁樣黃嘅啦。嗯，咁呢件咧都係啦，呢邊有烏鴉皮，亦都有啲即係黑黑地嘅皮啦。呢件嘢好奇怪嘅，佢挖咗出嚟咧，原來裏邊係白皮嚟嘅。呢個就係白皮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我今日擺咗啲即係呢部分出嚟咧，其實我都想即係趁呢個機會講一講咧，我哋而家咧即係玩壽山石咧，有一個板塊咧係俾人遺忘咗嘅，就係即係除咗田黃，大家知道呢啲比較係即係有啲人覺得係遙不可及啦，咁啊，其實有啲咧普通嘅壽山石嘅品種，好似呢一類，即係呢五件，佢係羅漢嚟嘅。咁我講翻呢啲羅漢，以前咧我哋玩呢啲羅漢咧，整個壽山石嘅行業嘅人咧玩羅漢咧，都可能都係玩現今嘅師傅嘅羅漢，即係可能會好似呢件咁啦，呢件係國公心嘅。哦，公心。係啊，呢件公心，國公心俾你睇下啦。佢當時呢件咧，我記得，係啊，仲有佢本人揸住。郭老先生嘅。係啦。哦，都係呢個作者嚟嘅。係。呢個係近代一個即係比較好出名嘅，即係叫 number one 嘅啦。佢都係。咁啊，國家級大師啊！我哋當時去福州咧，都係拜後，即係有拜後佢啊。咁啊，當然啦，而家即係先有咗啦。咁啊，呢啲都係佢嘅即係二部作品啦。即係以前我都係收落嘅啦。所以就會即係我哋會衍生出有一啲頭先講到清朝嘅啦，但係近代嘅咧都係好值得好多欣賞嘅地方嘅。有嘅，係啦。咁啊我覺得你揀近代嗰啲咧，我自己認為就係你首先你自己就練好嗰個，因為我諗而家嘅雕刻師傅咧，以前咧都係百幾個嘅，我諗而家我哋稱之為滿街都係大師，滿街都係名家，咁樣就我哋玩金石嘅朋友咧，就同以前唔同啦。以前咧名家大師咧寥寥可數，但係而家就太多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玩金石時咧就一定要知道就係名唔名家，最緊要佢嘅功夫要到位，因為呢個係後期嘅啲 bonus 嚟嘅啫。咁但係真正嘅作品要好，先係真正嘅到位。咁就國公心之後，咁當然都陸陸續續現代都仲有好多名家，但係玩金石嘅文化咧，我哋一定要知道佢個源遠流長。好似例如清朝嘅變化，佢嘅工藝嘅演繹模式係清中期、清早期嘅演繹模式，同清後期，甚至乎國公心嘅作品嘅演繹模式，都係叫做新中國之後嘅風格。咁喺我哋一上手嗰陣時咧，我哋要能夠判斷佢呢個作品嘅水平同埋時期咧，我哋嘅浩瀚嘅腦海嘅知識裏邊一定要有翻一定程度嘅論載量先得。咁就喺先頭話好似阿飛你話齋啦，點樣去掌握？其實最好梗係多啲同阿余生傾下偈，多啲同唔同嘅
咁我真係要嚟貴寶號多啲拜訪先得啦喎。第二咧就係姻緣條件咧，如果真係唔方便嘅，咁好似好多好嘅著作啦、好嘅書咧，咁其實都可以補助我哋呢方面嘅知識。咁同埋真係要有呢方面嘅熱誠，因為呢方面嘅熱誠能夠咧去令到我哋咧係可以判別藝術嘅好壞，都係提升咗一個好大嘅幫助。係。